好，歡迎大家咧，又嚟到鬆仔亂咁噏啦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，關於你屋企裏面裝修嘅一啲問題嘅。嗱，咁咧我就唔係講咧關於你點樣去裝修間屋啊，或者係你要裝修用啲咩材料，唔係咁簡單。我今日係想講咧，如果你間屋裏面係有某一啲嘅 feature，即係某一類型嘅一啲建築物啦，可唔可以叫建築物？一啲 object 啦，或者一啲設施啦，設施啲係有啲。裝置啦，有啲裝置咧，就會令到你間屋咧嗰個維修成本咧係會大增嘅，而且咧佢日後咧出現問題嘅機會率咧，亦都頗為高嘅。咁究竟係啲乜嘢咧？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去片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阿松仔仔啊！又有細細仔啊！唔係哦，先係松仔仔啊！哎呀，係松仔仔啊！哎呀，我都俾你搞得好亂啊！其實呢個 channel 係講咩噶？我見佢成日都係亂噏噶喎。咁個 channel 係叫松仔亂咁噏啊嘛！哈哈哈哈哈！你少咁假嘅，認真啲啦！就算演員都係演員嚟噶嘛。咁又係喎，我好驚冇飯盒食噶嘛。嗱，相信咧大家英國買屋咧，都希望呢間屋咧靚靚仔仔啊，裝修到新嘅一樣啊，又或者索性買間新屋啊，翻嚟咧就非常之美觀啦，希望咧係可以長住啦。大部分人都係咁樣嘅諗法嘅。係咁啊，有好多嘅 feature 咧，其實咧就會令到大家對嗰間屋咧產生一個好感啊，或者係會令到嗰一間光猛啲喎，陽光啲、溫暖啲喎。有啲 feature 咧係會令到你咧覺得幾好喎，唔錯喎，即係好 common 嘅 feature 嚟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啲咁嘅設施咧，有時咧係會令到你咧嗰個成間屋咧住落之後個成本咧係會增加嘅。咁例如係啲乜嘢咧？第一樣咧就係大家好中意嘅天窗啦。天窗咧，英文我哋叫 Velux window 啦，係嘛？或者叫 skylights 啦，咁顧名思義喺個天上面射啲光入嚟啦。佢個好處咧，其實大家都知道噶啦。第一咧就係通常裝 skylight 嘅地方咧，一般個樓底都係較為高嘅，因為佢通常要斜頂，咁就吸引啲陽光射入嚟啊嘛，就好少會水平咁樣上面打直咁射落嚟，就好少嘅。一般都係斜頂出去嘅。咁你有得 skylight 嘅屋咧，一般嚟講咧都係會有一個比較大嘅空間。然之後咧，就營造一個光猛同空間咁一個自然光 natural light 咁樣啦。咁但係 skylight 咧本身係有唔好處嘅，有啲乜嘢唔好處咧？首先就係佢個設計啦。skylight 咧一般都係斜喺嗰個屋頂上面一個斜嘅位置，有個長方形咁樣樣啦。咁我自己買嘅第一間屋咧。本身已經有個 skylight 嘅原因係因為佢個客廳後面做咗個 extension， 咁通常有 extension 咧就係會有 skylight， 因為佢係斜頂斜出去啊嘛，咁通常做得斜頂就順個靚邊就會做埋個 skylight， 咁但係咧嗰間屋得一個 skylight 嘅啫，嗰間屋，但係嗰個 skylight 咧係困擾咗我好多年嘅。就係因為咧，佢係不斷漏水，整得唔好。係啦，佢本身整嘅時候做得唔好啦，佢嗰啲側邊嗰啲邊咧就係冇燒粒得妥當啦，收得唔好啦，係。就算做得好都好啦，基本上 skylight 咧，你預咗間屋住咗10年之後咧，佢就會開始出現問題噶啦。譬如係側邊四個角位咧，最下面嗰兩個角咧，因為個重力嘅問題咧，就會導致到一個 plaster crack。即係咧，你會見到牆身上面嗰啲 plaster 啦，我唔記得中文叫咩，批盪就會開始裂噶啦。咁一般咧都會係由左右下面嗰兩隻角咧就裂開始先嘅，就會一路一條好長咁樣裂到落去你牆同埋個斜頂接駁嗰個位置。咁呢個咧其實都唔係一個大問題，因為你可以去 replaster 佢嚟補救啊嘛。係啊，個問題就在於咧。你屋頂上面嗰啲瓦仔咧，瓦仔下面咧係會有一層防水嘅嗰啲 felt line 啦。然之唔係 sorry 有一層防水嘅膠咧，再隔側邊有個 felt line 咧係夾實嗰堆嗰啲膠嗰啲防水嗰個 membrane 嗰個 membrane 嘅。咁但係嗰個位咧就好容易甩嘅，
即係尤其是你打風啊、大風吹啊、日久失修啊，咁咧嗰啲位置咧就好容易滲水入嚟啦。但係個問題在於你好難揾到係邊一個地方滲水。你唯一嘅做法咧就係要揾人將嗰度嘅瓦仔全部清起晒，嗰度所有嘢全部拆晒佢，就由頭再鋪過嗰橛。你先可以解決個問題，咁但係嗰個維修費咧就會比較貴少少嘅，因為你首先要揾出係邊一個位置係有呢一件事發生啦，第二你又要揾人去拆晒佢再冚啦，咁同埋有時如果太高嘅話咧，佢就未必可以就咁爬樓梯上去，可能要整個 scaffolding 嘅搭棚上去，咁啊搭棚有個費用啦，人工亦都係費用啦，咁一般嚟講咧，個維修費咧都會係要介乎喺1000至5000磅中間嘅，視乎你嗰個問題有幾範圍有幾大，有幾嚴重，咁同埋咧。因為我已經試過維修過幾次啦，係講緊喺5年裡面維修過3次咯。咁佢係維修完又漏水，維修完又漏水，係令到你好掹憎啊！究竟係點解會咁？根本就揾唔到間。係啊，我試過係拆晒佢再鋪過去都漏水。咁即係你會，而家唔好彩嘅話咧，你係會遇到呢個問題嘅，或者你揾嗰個維修師傅，佢可能比較做事冇咁認真啊，佢亦都冇去深究你 exactly 邊個位漏啊。咁但係你好難去知佢有冇 check 清楚噶嘛，因為你唔會行上去睇噶嘛，係佢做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 Skylight 有呢個 Velux Window 喺屋企嘅朋友仔咧，咁你哋就要留意住啦。咁如果佢係開始有 develop 呢一啲問題嘅時候咧，就最好盡早揾人嚟去解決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嗰啲水咧係會一路蔓延落去你其他地方，因為佢斜噶嘛，嗰啲水就會沿住嗰個頂咧就一路流向其他地方噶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 common 嘅現象嚟嘅，喺呢個 Velux Window 方面，因為基本上咧舊屋嘅話咧10間咧有5-6間咧都 at least 係有裂痕啦。咁同埋咧亦都好多咧係會有一個漏水嘅情況嘅。第二個咧就係亦都係好多香港人中意嘅一個 feature 嚟嘅，就係地暖啦。嗱，地暖咧我之前咧已經有同大家講過啦，佢舒服就堅係舒服嘅，因為你可以赤腳個觸感亦都好良好啦。佢暖起上嚟咧間房可以好暖啦，即係話呢個 depend on 你間屋房嘅 EPC rating 有幾高。一般新樓如果裝地暖嘅話咧，其實你間房都 OK 暖嘅，但係佢有幾個唔好處嘅，就係佢熱得慢啦。佢嘥能源啦，因為佢喺個地下上面冚地氈或者木板地，佢 dissipate 個 heat 上嚟嘅時候，佢中間係有好多 energy 嘅流失㗎。咁所以咧，你係用地暖係絕對唔會夠你用 radiator 化算。但係個好處就係你可以任你擺家私，4埲牆你都可以擺，唔驚。係啦，唔驚有個暖板阻住，或者你個 sofa 後面揦住個暖板整壞你張 sofa 就冇呢一個問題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個唔好處咧就係佢比較嘥能源啦，尤其是而家我哋能源費咁貴嘅時間，你要用地暖嘅話就會好嘥錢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佢熱得慢啊，因為你冬天嘅時候咧，你如果你得10度8度，咁你要落嚟想即刻暖嘅話咧，佢唔得嘅，佢係要等成差唔多1個鐘頭佢先至會暖嘅，即係唔係話會直接可以暖到嘅嘢嚟嘅。都係。咁另外咧就係地暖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咧，佢個維修成本高，因為地暖咧主要係有2種嘅，一種就係水暖，一種咧就係電暖。咁啊，如果你想嗰個效能咧比較勁嘅話咧，通常熱啲嗰啲咧，一般就用水暖嘅，高級啲嘅用水暖嘅，平少少嗰隻咧就用電嘅。電嗰隻咧就好似砌 puzzle 咁樣樣，其實咧就喺個木板嗰塊地下面一條條嘅電線 coil 啦，咁啊一塊接住另外一塊咧，佢就會通電啦，駁住就會通電啦。咁只要有電源嘅話咧，咁就成個地下咧都會暖啦。咁嗰一種咧，其實電暖咧就會暖得快啲嘅，但係咧電暖咧就冇咁暖嘅。我唔知點解啊，即係我自己感覺上係冇咁暖嘅。係啊，一般如果係貴嗰啲咧，就用水暖嘅。但係水暖有個麻煩啦，水暖咧就係要喺個地下下面咧，好似要鋪嗰啲管啊。就好似你嗰啲迷宮咁樣咯，係啦，就好似你部電腦要水冷，佢有啲管道經過嗰啲 CPU，咁佢要經過個地下，係啦，一個 U 型咁樣樣就鋪晒你成個地嘅。咁但係然之後咧，佢仲會有一個地方有個 box， 就將嗰啲水管全部插晒喺嗰個位置，係一個中央處理嗰嚿嘢嘅地方。咁然之後咧，所有 control 就喺晒嗰度。但係咧，水暖咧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因為啲水管咧其實比較粗啲啊，好多地方係去唔到嘅。即係譬如啲角落頭位啊、邊位啊，佢又去唔到嘅。同埋咧，水暖咧亦都會有一個阻淤塞嘅問題嘅。有時會好似你啲 radiator 咁樣樣咧，佢有啲空氣入咗去啊，會阻隔咗某一個部分。可能突然間有一大橛係完全唔暖，跟住有一橛就無啦啦暖嘅。
即係你會遇到好多呢一類型嘅問題咯。都係。咁但係你要揾人嚟維修嘅話咧，嗰個維修嘅 cost 咧就會比較貴。第一唔係個個識整，一定要一啲 specialist 專門整地暖嘅人先會去嚟維修到。第二你要揾出個問題，亦都未必係咁容易，因為佢係藏晒喺個地下面。咁如果你係鋪即係咁唔好彩，你係鋪磚喺上面嘅，有㗎，因為有人係地暖上面係鋪磚。咁你就麻煩啦。如果真係要維修某一個部分嘅話，或者要更換某一啲零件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要成塊磚起咗佢出嚟。起塊一塊咪算好咯喎。起都唔係問題，個問題係你嗰塊磚，你點樣揾翻一模一樣嘅翻去咧？呢個都唔係個問題，一陣間起咗呢塊，咦唔係呢塊喎，喺呢邊先，跟住我再。因為點解會有咁嘅問題咧？因為你如果喺個地下你唔鏡石用佢嘅話咧，譬如你成日有啲重嘢啊砸佢啊，又或者係有啲嘢撞擊佢啊，譬如你細路仔唔知冇啦，唔知譬如攞個保齡球嚟撞落去，保齡球屋企有冇？即係有啲重嘢突然間跌落地下，成個多士路棚咁跌落地下，咁你就有機會撞裂啲磚啊，撞裂裡面嗰啲水暖嘅系統啊，啲車仔啊。就算你地氈都有咁嘅可能性嘅，你唔能夠砸太過重嘅嘢喺同一個 spot 嗰度，你就會有機會影響佢個供暖系統。咁所以咧，嗰個地暖咧，亦都係一個維修成本比較高嘅嘢。同埋，如果佢真係成個 system 打柴嘅話，譬如你維修嘅成本係仲高過你要重新鋪過嘅，咁你點搞咧？咁你唯有就係要，你就要諗噶咯喎，你電板或者你要整個普通 radiator， 哇，好大工程喎！你重新駁過晒啲管，算啦。或者如果真係咁不幸，嗱，呢個咧比較少，比較罕有嘅。你要重新鋪過啲地暖，好大鑊嘅喎。因為佢個住得喎。係啊，有個中央system，你起晒啲地板出嚟，即係你諗下。嗰個維修成本咧，如果係即係 worst case scenario 咧，係可以好驚人嘅，因為唔單止係要令到你付出好大金錢重新鋪過，你仲要諗，哇大佬我住唔到嘅喎間屋，因為一般地暖咧就只會整地下嗰層嘅，就唔會整樓上嘅。就算係整地暖嘅屋企咧，大部分咧都淨係地下一層，上面咧係整唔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樓下嗰層你成層就可能會廢咗嘅喎，有機會啊！咁呢個機會係極微嘅，我相信。咁我暫時我未聽過有人係要全部起晒出嚟再鋪，但係你可以想像到，如果有咁嘅事發生咧，噩夢係絕對係一個噩夢嚟嘅。第三個咧就係咩啊，松太？入牆嘅雪櫃。或者係一啲其他家電啦，入牆嘅嘢啦，凡係入牆嘅嘢咧，都會比較麻煩啲嘅，尤其是雪櫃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雪櫃咧，佢係需要散熱噶嘛。但係入咗牆之後咧，佢個散熱功能咧就會比其他擺喺出面自己獨立嘅雪櫃咧較為低嘅。你諗下，其實佢嗰個原理基本上同一個 standalone 嘅雪櫃係一樣。但係問題係你將所有佢四邊嘅散熱都 block 晒，全部都有嘢閘住佢。咁你 imagine 個電腦啊，你冚住佢又冇把風扇俾佢，咁佢一定焗親㗎啦。尤其是我哋而家有啲成日有啲40度嘅天氣啊，30幾度嘅天氣啊，咁你知因為就算出面凍翻，佢 trap 咗啲熱空氣喺裡面，佢都會係少少時間㗎嘛，都唔少㗎。我試過咧，因為我哋屋企都係入牆雪櫃嚟嘅，咁咧你出面咧已經凍翻晒啊，但係夜晚咧。打開即係側邊個櫃側邊嗰啲門咧，攞裏面啲嘢都係暖嘅，所有嘢都係暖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阿松太話好多塵嗰個嘢。話說有一日你個仔倒瀉咗橙汁，咁就啱啱好喺個雪櫃門口啦。咁啊抬個雪櫃出嚟啦，即係唔係入牆嗰部。咁啊抬出嚟啦，哇後邊好多塵㗎，即係一陣咁厚嘅塵喺把線度喎。咁入牆嗰個點算啊？入牆嘅就搞唔掂咯。入牆嘅話，你攞出嚟嘅話，後面一定積晒塵。咁你已經唔俾佢透氣，仲要塞住佢啲鼻哥窿。咁你可想而知啊。咁通常一般入牆嘅雪櫃咧，都係較為容易打柴嘅。一般咧就大概係4至5年咧就雪櫃打柴好恐怖，就玩完㗎啦。係啊，但係你問題係你要買翻一樣 size，一樣嘅位置去安裝佢嘛。你安裝又要人工啦，你要買翻同樣嘅雪櫃，你唔能夠亂揀牌子，你都唔能夠亂揀雪櫃。等雪櫃先至係嗰個痛苦嘅嘢。係同埋你個入牆雪櫃冇咗，咁嗰段時間點啊？係咯，你要等佢嚟。你仲要揀個啱嘅，仲要揀啱師傅，你知英國啲師傅幾難 book 㗎啦。係咯。咁你 stand-alone 嗰啲唔同喎，你直接你就算壞咗，你咪劈埋一邊買個擺住先嗰嚿嘢。我話知道擺個廳中間，起碼我得用先啦。係啊。咁但係你入牆嗰啲雪櫃你就冇咗嗰個走盞位啊，
除非你屋企夠大，再擺多一個 standalone 嘅，咁就另計啊。但係問題係，如果大部分嘅人都係入場雪櫃就入場雪櫃㗎啦，你要再換嗰個成本、時間同金錢咧，個花費都係大嘅。咁另外，譬如你係焗爐啊，或者入場洗衣機啊、乾衣機啊，都會有類似嘅問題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雪櫃比較嚴重啲。另外仲有一樣電器咧，我覺得入場又好難搞嘅，就係咧英國人咪好中意 island 嘅。係啊。然之後咧，個 island 上面咧係會整一個電爐啊，或者 gas 爐啊喺上面，個煮食爐喺上面㗎嘛。通常嗰啲煮食爐咧個 size 咧都係要訂製嘅，或者係特別嘅 size， 就唔係你去買任何一個你可以買到，而且咧個維修亦都比較困難啲嘅，就同你裝喺屋企牆入面嗰啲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嗰啲咧就通常入去嗰個方法係好 standard 嘅 standard size 嘅維修方法，但係你因為個 island 嘅形狀唔同啊 ，location 唔同啊，啲管道可能藏咗喺你個地板嘅中間啊，咁所以如果你係有一啲深度嘅維修需要去處理嘅話咧，你裝喺 island 上面嘅電器咧，亦都係會比較麻煩啲嘅。第四樣咧，我相信好少人裝修會做，但係咧我見過啲新樓有做，我係極之反對嘅。乜嘢？就係咧喺個浴室裏面咧。就將所有嘅水管、喉管全部都係喺個磚牆嘅後面，即係尤其是個花灑咧，好興咧，英國好興㗎，佢唔想見到嗰啲喉啊、管啊、鐵啊，佢就淨係得個蓮蓬喺個頂嗰度整落嚟一個嗰啲花灑頭。或者咧個牆身嗰度咧，淨係得一個水喉嗰個花灑咁懟出嚟，其餘所有嘅管咧全部藏晒喺牆裏面。哇！你仆街啦，真係，即係有氣勢上嚟嘅話，即係你諗下見唔到嗰啲位啊，嗰啲新樓啊，都漏水漏到 PK 啦，好多都。何況係你明明應該見到而見唔到嗰啲，你諗下你要鑿開晒嗰啲磚。然之後先可以揾到究竟邊度漏，明明可能你知嗰啲花灑頭嗰啲接駁位係極度容易漏水嘅。係啊，係總之凡係可以成個扭出嚟啊，成個扭翻入去嗰啲位咧，全部都係勁容易漏水嘅。係啊，你將所有大部分90% 嘅管道你都藏晒喺個牆後面，即係一漏起上嚟咧，可想而知下面成個天花板唔使要噶啦。仲有最白痴係乜咧？有一間發展商我都費事開佢名。佢會喺個花灑你嗱人哋裝嗰啲喉管喺晒裡面都好啦，咁佢至少都突個開關出嚟俾你開水山水啩，係嘛？啊？有嚿嘢俾你揦擰啊嗰啲噶嘛？佢犀利啊佢將個電子顯示板喺個shower 個 cube 裡面啊 cubicle 裡面啊電子啊，即係咁樣一個咁樣裝喺度。跟住咧，你要開水咧，熱水 hot 咁樣咧，凍水 cold 咁樣，即係校溫度。你知唔知呢個舉動低能到一個咩地步咧？低能到佢自己都知道唔掂，然之後咧，佢新嗰批樓全部冇晒，即係佢舊起嗰一批咧，我舊年去睇嘅，佢俾我睇咗2間清水樓。一間係有，一間係冇嘅。係，因為冇嗰間，我咪點解冇咗嘅？哦，因為咧就個維修成本高，咁我哋就放棄咗。我心諗你知啦咩？唔係幾好啦。喂，大佬，你呢啲根本唔應該過到 office 嗰關嘅喎，即係你嗰啲管理層喺度做緊乜嘢嘅？直情係低能喎呢個設計。It's not broken. 唔係你諗下，水同電係兩樣唔能夠撈埋一齊嘅。大佬啊，而家 iPhone 啊！你擺落去個花灑度用，你夠唔夠膽啊？你夠唔夠乜嘢防水設施都唔做，日攞住個 iPhone 喺個 shower 裏面聽我節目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夠唔夠膽先？你唔會啦，係嘛 ？iPhone 下面佢都要濕晒啊，佢濕晒啊，佢都要等一段時間，等佢自己乾翻，你先用得啦。擺落米度嚇，已經係有咩 IP 幾多60幾嘅防水咁樣嘅設定咁嘅 grade，佢都要提醒你啊，有事咧唔關我事。你仲要擺個電子顯示屏個 touch mon 喺個 shower 裏面，你點樣諗到㗎啦？極度白痴嘅行為啊！呢個我完全係反對嘅，所以大家千祈咧就唔好做呢一樣嘢，因為咧就算佢靚係冇意思嘅。當你要用嘅時候，佢用唔到。仲有你都唔知究竟係個水唔出啦，定還是個板壞咗？係啦，或者個 panel 冇電到咧，或者佢 short 咗咧。咁但係你鑿晒啲磚出嚟啦，睇下個水喉有冇事。個水喉冇事，原來個板壞咗。換咗塊板。咁你點搞咧？即係你。同埋佢亦都冇個更換嘅程序俾你，仲有嗰塊嘢啊，使唔使 update 㗎？我想問你買一層樓之後，你嗰塊嘢我唔要啦，我想換個水普通嗰啲，你點換啊？
你點樣揾一個啱 size 嘅隊落去？我當你駁到啊！你應該揾水工定電工啊？係啊，我應該揾水工定電工啊？定係應該揾個電腦維修員嚟維修佢啊？即係呢個係完全係不反智嘅行為嚟嘅，即係諗出嚟嗰個人咧，簡直係一個高級天才。好啦，咁第五樣係乜嘢咧？第五樣咧係一樣我曾經非常之想整，仲用咗我半年時間上網研究點樣整。畫晒圖，係啦，計晒數物料，差唔多幾乎係未撳掣去買嗰啲料嘅啫，未實踐呢個計劃嘅啫。但係嬲尾咧，我回想起翻嚟咧，我實在係太慶幸我冇做到。咁啊，究竟係乜嘢咧？就係 Media Wall。咁大家聽完可能拗頭咩係 Media Wall 咧？Media Wall 係我覺得香港人好中意嘅一樣嘢，包括我自己。就譬如你睇我後面嗰部電視機啦。咁啊，香港人唔中意就咁擺部電視機喺個茶幾上面噶嘛，咁啲線突晒出嚟，好唔乾淨，好唔企理，係啦，好 messy 啊，我要乾淨企理整潔。咁同時之間咧，又要好多 function 嘅，即係我哋香港人係咁樣噶嘛，即係一機要9用先至開心噶嘛。唔好理我用唔用。係啊，唔好理我用唔用，總之我就要有，係啦。咁啊，一個理想嘅 media wall 係點咧？就最好係部電視咧。就係喺個牆上面啦，咁然之後啲燈啊圍住佢好靚啦，咁跟住咧下面咧就做晒一個個格一個格，就可以擺遊戲機啦。咁遊戲機你可以擺 Xbox 啊、PS4 啊、PS5 啊、任天堂啊諸如此類啦。咁裏面就拉晒線 HDMI cable， 係啦，然之後咧仲要個聲巴環迴立體聲雙晒上牆，四面環迴，總之咧睇戲好似打仗咁樣樣，咁就安樂啦。最好咧就天花仲要有2個藍牙喇叭。喺上面咧整個7.1喺上面射埋落嚟，即係你知香港好多喜愛音響啊、喜愛呢啲嘢嘅人噶嘛。咁我自己都中意玩呢一啲嘅。但係個問題嚟啦，你喺英國裝咗呢一啲嘢，我唔知香港啊，我唔識香港嘅裝修啦。但係喺英國咧，一般嚟講你裝晒呢啲嘢咧，你啲線就全部藏晒喺後面嘅。咁嗰啲線藏晒喺後面咧，個問題就係你第日要 upgrade 嗰樣電器嘅話咧，就非常非常之困難。譬如係 HDMI cable 咁樣樣，佢由 1.0 出到 2.0 出到 2.1、2.2，一路咁樣 upgrade 上去。你嗰條線咧就由 1080p 變咗做 4K， 跟住再變 8K。仲有佢變嘅速度實在太快啊！基本上每2-3年咧，你用嘅線都唔同晒。你部電話，蘋果電話以前係大頭，跟住變咗而家 Lightning， 跟住而家又話要變 USB-C。你點 cope with 嗰個變化咧？我想問。咁你間屋唔係住2-3年噶嘛，大佬？咁你咪要將佢裡面啲嘢全部拆晒出嚟，又要重新 fish 嗰啲 wire。你嗱，一般普通就咁一部電視機掛上牆，跟住啲 wire 喺後面，然之後喺下面出翻嚟咧，其實嗰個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因為我自己都有咁樣做。你最多你麻煩啲fish 翻啲 cable 出嚟，再 fish 嗰條新嘅入去，呢個都唔難解決。但問題如果你整咗埲牆，即係咧有好多人咧會喺呢埲牆前面再加埲假牆，嗰埲假牆就係用個木框整嘅，然之後啲線咧就喺裏面呢度走去嗰度，嗰度走嚟呢度。咁你點啊？你冇得換嘅喎，咁嘅情況底下，你唯有成個拆咗佢嘅啫喎。除非你好聰明啦，做咗一個可以更換嘅裝置啦。咁但係比較難啲，因為你唔知道第日出嘅科技係如何嘛。你唔知道第日嗰啲科技會係點樣改變你個 set up 啊嘛。你做死晒嗰啲位嘅話，最白痴係乜嘢咧？最白痴有啲人咧係會做嗰埲 feature wall 咧，係做到同個電視一樣 size。係啊，好似框住咗佢。譬如嗰期咧，最大嘅電視得55寸嘅啫，佢就做個55寸嘅框住個電視機。咁好啦，你呢一世都只能夠睇55寸嘅電視機啦，除非你拆咗埲牆啦，否則你想擺個70寸落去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你份啦，係嘛？呢個好戇居嘅行為嚟嘅。咁你嗰啲 Bluetooth 喇叭亦都係嘅。Bluetooth 喇叭首先咧，嗰啲音質咧其實唔係特別好，你要特別好嘅嘢好貴啦。第二就係咧，你嗰個傳輸嘅方法，譬如藍牙嗰啲啊，你會改變噶嘛？譬如你而家嗰個淨係一個 Bluetooth，咁但係第日佢可能有埋呢個聲控，可能加埋 Siri 啊、Google 啊、Alexa 落去啊，咁你又要重新拆過、重新 fish 過晒啲 wire 噶咯喎。咁呢個係一個極度麻煩、極度啲嘥成本、嘥人工、嘥人力物力嘅做法咯。咁我自己就唔係太建議。同埋好啦，你整晒所有嘢啦。我而家有3部遊戲機、一條聲巴，再加電視機。OK， 我 perfect 啦，滿意。咦，跟住出咗 PS6 喎，咁點算啊？跟住仲要係再肥，又加多部喎。嗰個下面個位又唔啱咯喎。你唔係淨個電視個位，連下面嗰個塞去落去嗰個位又唔啱。明明咧係就 PS 真係撲街嚟嘅，又係真係要講粗口。人哋啲遊戲機咧就打橫擺嘅，跟住粉腸出嗰部咧就打戙擺嘅。
你都可以打橫擺，不過好肥到你塞唔落去咁解係冇可能啫。塞到㗎，我唔覺得會有。你稍為窄少少嗰啲已經塞唔到㗎啦。即係好戇居咯，佢個設計，你可唔可以考慮下用家嘅感受咧？咁所以咧喺咁樣嘅原因環境底下咧，我非常之慶幸我係冇做到呢一件事嘅。我寧願用多啲時間去 tidy 我啲 cable，即係整翻靚仔佢，收乾淨佢。Instead of 我要將成埲牆拆過去，由頭再裝嗰啲設施。再就算你裝啲喇叭上去，咁你想 upgrade 換啊，你要靚嘅，你咪一樣係要有好大嘅成本要整爛埲牆要再整，因為你所有嘢啱啱好凹陷嘅話，你之後你就冇得改變嘅咯。所以大家喺做呢一類型嘅裝修之前咧，你真係要諗清楚，究竟第日呢件事係 up 唔 upgradable？ 如果唔 upgradable 咧，其實就係根本係增加緊你嘅維修成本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咧嘅內容咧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影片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撳埋叮叮鐘，咁就知我下次幾時出片啦。時間差唔多，我哋聽日再見啦，拜拜。